齊嚟做環保酵素啦！今日學校老師教㗎。哦。婆婆幫我哋準備咗個樽啦。而家我哋只要放入果皮，加到呢個位置就得㗎啦。嚟啦，一齊加啦！你哋食咗飯未啊？我個乖真侄孫，你哋而家喺度做緊乜嘢啊？我教我妹妹整環保酵素啊！哦，係啊，太叔哥。哎呀，你哋真係叻啊！佢都整環保酵素，真唔簡單。婆婆，果皮要留多啲啊，菜葉都要用得着啊！知道啦，陳叔，安安今日上環保堂啊，學校教佢整環保酵素，原來好簡單嘅咋，1份糖、3份濕廚餘、10份水，咁就可以噶啦。係啦，咁我問下你哋啦，咁整嗰啲環保酵素攞嚟做咩用呢？環保酵素可以用嚟救地球。救地球？係啊，嗱第一個。嗱呢啲咁嘅垃圾就抌少咗，自然咪少咗咯，我哋地球咪靚咗咯。救地球。嗱第二個方面咧，嗱呢啲垃圾就好多二氧化碳嘅喎，咁都使到地球暖咗啦，冬天又唔凍，天熱咧就熱到死喎。嗱垃圾少咗，自然少咗，地球咪靚咗咯。救地球。嗱就第三個啦。嗰啲環保酵素就可以淨化水源嘅，咁啲河流國咪多咗啲魚衣啦，咁空氣好咗，我哋地球咪更加美麗咗咯。救地球。係啊，老師話浸菜可以去除農藥同埋重金屬。哇，真係好啊！咁我啲乖孫就可以食得健康啲啦。咁不如一齊做啦。得啦，嗱咁我哋一齊嚟快脆去整啲酵素啦！快啲啦，好啦，快啲啦，一齊做啦！